如果你哋都係 overachiever 嘅女仔，我好想問你哋對自己係咪仲衰過灰姑娘後母對灰姑娘呢？我自問呢，我覺得我自己仲衰過灰姑娘嘅後母。Hi，I'm Carrie。我最近咧就睇咗一本書，我超級中意。咁本書咧就叫做 Tiny Experiment。我中意呢本書嘅程度咧，係我打算嚟緊會拍12條片去分享每一個 chapter 我學到啲乜嘢。因為呢本書影響咗我2026點樣看待我嘅人生。而今日呢一集就係 Tiny Experiment 嘅 reflection 嘅第一集。灰姑娘後母其實係點樣對灰姑娘呢？就係逼死佢，唔俾佢唞，永遠都覺得灰姑娘唔夠好，仲諗住用規矩去困死佢一世。而你呢，係咪同我一樣成日都同自己講要做多啲、學多啲、賺多啲、快啲，先配有一個你想要嘅生活呢？其實我返 shift 每一日都已經好攰，我呢一刻同時讀緊2個 course，我以為我勤力啲我就會追到上去，但每一次咧我達唔到目標嘅時候，我覺得自己又失敗咗，結果就係我每日淨係瞓得個5個鐘，覺得自己仲係唔夠。呢一番說話，我想同我自己講，你唔係唔夠努力。如果你係諗住用做多啲去證明自己係得嘅，呢啲唔係叫追夢，你係用規矩同夢想去虐待緊自己。呢啲唔係叫自律，呢啲係自己 M 緊自己。Tiny Experiment 嘅第一個 chapter 講得好清楚，其實直線嘅目標係會刺激恐懼，會令到我哋越嚟越焦慮。我哋要嘅唔係再逼自己做得好啲，而係擁有一個實驗嘅心態。首先試咗先，唔需要一開頭就有一個答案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好中意 M 自己嘅，我想大家喺下面留言，俾個心心俾自己同俾我，學識點樣愛惜自己多啲。我 link in bio 我嘅 Substack，我嗰度都會用文字方式去分享更加多我每一章節學到嘅嘢。有興趣就 subscribe 啦。